好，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會講呢本書嘅 Chapter Two 啊，即係象徵界嘅內容啦。咁從而家開始咧，啲內容就會非常之抽象同埋困難嘅。咁因為涉及到咧社會結構之類嘅問題啊，咁都係勒康精神分析同埋其他流派比較明顯嘅區別啊。咁喺開始之前咧，先講啲題外話先。咁我因為要拍片嘅原因，就係搜集咗啲資料啊，即係碌到一條片，我自己就覺得好有趣嘅。咁係關於一個精神分析師解釋點解精神分析係香港唔普遍嘅原因。咁我就講到咧，香港嘅生活節奏係好快嘅，如果有煩惱咧，啲人都係傾向去精神科開藥啊，或者揾臨床心理學家。因為療程就比較短，同埋好快就可以解決到啲問題。咁如果做精神分析咧，就要經常去啦。咁而且咧，療程係要好幾年。仲有就係咧，喺香港其實用錢就可以解決到好多問題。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我哋都唔使去思考太多嘢啊，只需要享受當下嘅生活就得啦。咁樣就會將好多嘢當作係理所當然嘅。咁呢個 chapter 咧，我哋就會討論關於我哋喺社會中係處於咩位置啊，同埋我哋追求嘅嘢係我哋真係想要嘅，定係人哋強加俾自身嘅，咁都好引人深思啊。首先，我哋先重溫一下上一個 chapter 想像界嘅內容先。咁即係講到咧，我啊係主要分為主體同埋 ego 嘅。咁自我就從鏡像階段產生啦。所以我哋就學識咗如何從他者嘅目光認識自己，咁試圖填補自己原初嘅缺失啦。咁講完自我係咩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講主體係點樣構成嘅，同埋係點樣被語言所異化嘅。咁第一咧，我係先會解釋結構主義啦，咁之後就會講關於語言學嘅內容，咁樣先可以理解到咧，無意識好似語言咁樣結構嘅呢個論點究竟係咩意思啊？咁勒康就吸收咗結構主義人類學家阿 Cloud 講關於原始社會親緣關係嘅理論啦。之後佢就發現咧，婚姻就唔係兩個家庭嘅連結，而係一種交換。咁呢種交換咧，係後來社會關係嘅基本結構啊。咁其實咧，我自己又覺得而家現代婚姻同埋原始社會都冇咩分別嘅。咁所以究竟係咩意思咧？即係佢就話咧，一種無意識嘅結構啊，係控制同埋規範緊一切。咁就係我哋係意識唔到自己點解要咁樣做嘅。咁佢就決定咗我哋喺社會係咩位置，同埋調節社會嘅關係啦。咁其次咧就係符號。咁女人同埋禮物咧，所代表嘅社會關係嘅運作啊，即係強調一下咧，喺呢個語境之下所講嘅女人就唔係真實嘅人啦，而係一個符號。咁佢所代表嘅咧就係一種象徵交換。然之後佢就好似語言咁樣運作嘅。咁符號就提供咗一個框架，俾我哋理解佢無意識係點樣運作噶啦。咁即係語言符號就按照自己嘅邏輯嚟運作嘅。咁之後就不得不提到我哋嘅符號學嘅祖師嘅所說啊，即係佢喺研究語言學嘅時候咧，喺度諗意義究竟係點樣被創造出嚟嘅。咁原來我哋喺講嘢嘅時候咧，就唔會意識到自己係點樣組織語言。咁語言嘅規則咧，始終係無意識嘅。咁佢係一個用符號所組成嘅系統啦。咁所說就認為咧，詞語係冇辦法代表現實生活嘅特定現象。咁首先我哋需要知道嘅咧，就係符號係分為能指同埋所指啊，即係 signify 同埋 signify。
咁呢度好重要啦，因為能指個氹咧係之後會重複講嘅。有個例子就例如樹啦，咁佢分為兩部分，樹嘅能指就係樹嘅文字形象同埋聲音形象。中文就應該冇人唔知啦，因為都寫喺上面啦。咁之後英文就係 tree 啊，咁鎖字咧就係樹呢個概念。所說就話咧，詞語係冇辦法代表現實中嘅一樣物品嘅。咁呢個究竟係點解咧？意思就係咧，其實詞語只係代表一個概念啊，而唔係直接指特定嘅物品。例如我而家台面上就有支藍色嘅筆啊，即係藍色嘅筆咧，呢個詞組其實就唔係指即係嗰支筆啦。咁之後就係個意思，就係一個概念。咁其次咧，能指同埋所指係可以分開嘅，佢哋嘅關係就唔係綁實喺一齊，係根據社會嘅習俗所決定噶啦。而且咧，令語言變得有意義嘅係在於符號同埋符號之間嘅差異啊。例如我哋喺度講椅子 chair 嘅時候，例如代表坐嘅家私啦，就會排除其他嘅詞語啊，好似扶手椅同埋寶座咁樣。咁呢啲詞語咧係可以形容坐喺上面嘅家具，但係就會出現完全唔同嘅意義啦。咁樣啦，就會出現一個叫做意指嘅過程，即係 signification。咁詞語係冇辦法直接指涉現實物質世界嘅嘢，就好似字典咁樣啦。解釋詞語永遠係用另一個詞語嚟解釋嘅。咁我呢度就影咗屋企嘅中文字典嚟作為例子啊。即係如果要解釋戶呢個字係咩意思咧，就會用門戶、住戶呢幾個符號嚟解釋。但係咧，呢個過程係唔會停止喺真實世界裏邊實質嘅物品嘅，而係連住另一個符號啦。咁之後符號又連住另一個符號咁樣嚟運作。咁之後咧，意義就從呢個差異嘅網絡中誕生。雖然勒康就引用咗符號學嘅概念，但佢嘅理論同埋所說其實係有分別嘅。咁佢就認為咧，能指係優先於所指，咁所以咧，佢就將能指擺喺所指上面喎。咁中間咧有一個橫線就係巴嚟㗎，呢個就代表咗能指同埋所指原來係分裂嘅。咁我哋咧喺確定一個詞語嘅概念嗰時咧，只可以用另一個詞語嚟定義啊。但係我哋咧都係冇辦法捉住呢個概念。如果我哋一直試圖定義一個概念嘅時咧，就會生成一連串嘅符號啊。咁同時咧，意義都唔係固定不變嘅。拉康就話咧，鎖指喺能指下面不斷咁樣滑動。即係翻譯成人話係咩意思咧？就係我哋喺講嘢嗰時咧，即係喺度講一連串嘅符號，並唔係喺度指示一個概念同埋意思，因為所有嘅一切都係由社會嚟決定嘅。例如小姐呢個詞語，咁喺中國就咪純粹係用嚟稱呼女性嘅詞語啦。咁佢其實係有代表賣身嘅女子嘅意思，所以喺中國咧，大多數人都會用女士嚟稱呼女性嘅。但係喺港澳台地區咧，小姐呢個詞彙就冇呢個意思。咁從呢個例子，我哋就可以睇得出，意義並唔係完全冇辦法固定嘅。咁就係存在一個錨定點，係可以將意義暫時固定落嚟啦。咁即係可以喺呢個時候咧，
鎖指就會停止喺輪子下面滑動啊。咁但係咧，呢個瞄定點係依賴於象徵秩序嘅。咁接落嚟就會講到咧，無意識係點樣支配住我哋嘅語言啊。然之後同時咧，又受到語言規則嘅支配啦。咁之後呢個機制咧就係關於兩個語言族同埋弗洛伊德關於夢嘅解釋。即係講完呢啲咧，我哋就會理解到點解唔係我哋喺度講緊嘢啊，而係語言通過我哋嚟訴説佢嘅慾望啦。咁即係語言主要係通過兩個語言族嚟運作嘅，分別就係聚合族啦同埋句斷族。咁呢兩個其實就對應咗兩個修辭手法。聚合族就對應隱喻啦，句斷族就對應借代。咁呢一 part 咧，中文好嘅同學就會比較容易理解嘅。首先就係聚合族啦，對應嘅就係選擇。我哋可以用相近意思嘅詞語去替換原本嘅詞語。例如我哋可以選擇講嗰棵樹，又或者嗰棵植物，用輪子去代替另一個輪子啊。咁呢個運作方式咧，就同隱喻係好似嘅。意思就係咧，如果我話天上有個大火球，咁大火球咧就替代咗太陽呢個輪子啦。之後其次就係句斷族，呢個就關係到組合啦，即係每個符號嘅意義係取決於一句話裏邊喺佢之前或者之後嘅詞語。咁呢度嘅例子咧，就係明天我哋將要離開香港。如果換咗順序咧，就會變成香港明天將會離開我們。咁呢個意思咧就會完全唔同喎，咁都講唔通啦。之後句斷族咧就係對應借代嘅。咁呢個係一種鄰近嘅關係啦。例如長毛咧，叫做長毛係因為佢長頭髮啊嘛。咁之後咧，就會用呢個特徵嚟代表佢啦。咁之後勒康就從中就提出隱喻同埋借代嘅運作機制，同埋弗洛伊德所講嘅夢嘅運作係有相似性嘅，分別就係靈縮同埋意志。咁靈縮就係將現實唔同嘅諗法咧壓縮到一個形象上。例如我哋發夢夢到我哋俾人傷害或者迫害嗰時，呢個人嘅身份形象係可能由屋企人、同學或者上司所組成嘅。咁意思就係咧，呢個人就唔係一個單獨嘅人啦，而係唔同人嘅靈縮啊。咁 displacement 咧就係一個符號轉移到另一個符號嘅過程，即係將現實中對一個人嘅情感強度咧，就轉移到一個睇嚟完全唔相關嘅事物身上。如果我哋發啲關於焦慮嘅夢，我哋就可能因為一啲小事咧變得非常之焦慮，但係咧真正令我哋感到焦慮嘅就並唔係嗰件事啦。咁呢個過程就可以令我哋逃避一啲更加嚴重嘅問題。所以從上面就可以得知啦，無意識嘅運作方式其實同語言係一樣嘅，因此可以得出無意識好似語言咁樣結構嘅結論啦。咁而且咧，無意識就係大他者嘅詞説啊。咁呢度講多少少就可能會比較清楚明白。呢個大他者咧就 big others 啊。咁包括嘅就係父母嘅期望啦，仲有象徵秩序對於我哋嘅慾望，即係佢哋希望我哋做咩行為，咁我哋係冇辦法逃脫呢個規則嘅。咁進入象徵秩序之後，主體就會從象徵界中誕生啦。咁我哋係冇辦法去控制無意識，象徵界嘅法則啦，主導住我哋嘅慾望同埋主體性。咁呢度插句啦，有啲人成日都提到主體性呢個詞啦。咁可能呢個 chapter
我哋到底有冇主體性就見仁見智啦。因為我哋係冇辦法去控制無意識，咁反而係因此被支配。拉康就話咧，無意識係大他者嘅詞説啊。咁呢個語境之下咧，大他者就係語言，咁即係象徵秩序。但係咧，呢個大他者就 big others 就都唔係完整嘅，咁佢都係匱乏噶啦，所以佢就唔會同我哋嘅主體完全同化。意思即係大他者同我哋講話要結婚、生仔即係嗰啲，咁要努力工作，到達更高嘅社會地位，咁我哋可以去懷疑佢嘅，我哋可以唔跟從呢套規則去行啦。咁呢種相異性咧，就係組成我哋無意識嘅核心。咁呢一 part 咧就會喺下個 chapter 會講多少少嘅。跟住就到咗主體嘅部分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都知道主體係從象徵秩序中誕生，而且係被語言所決定嘅。咁但係其實咧，平時我哋講嘢提到嘅我咧，就並唔係完整嘅我，即係我嗌呢個詞咧係冇固定嘅指示對象嘅。例如話，我昨天很難過，咁講出呢句話嘅我咧，同埋昨天被描述嘅我就並唔係等同嘅。我哋嘅痛苦心情係冇辦法完整地被表達出嚟。咁主體咧就產生喺語言嘅裂縫之下，我哋被語言所分裂。咁呢就係分裂嘅主體嘅意思啦。拉康就用咗一句話嚟形容呢個狀況：主體係一個能子對另一個能子所表徵嘅東西，即係啦，主體被捕獲喺意志嘅鏈條裏邊。無論我哋幾努力去表達咧，都唔會有一個能子係可以完全捉住主體本身嘅。咁如果覺得上面嘅內容好難理解都冇嘢啦，有一個故事咧，可以令我哋明白能子鏈嘅堅持，同埋能子對於主體嘅決定作用。咁就係愛倫坡所寫嘅短篇小說啦，就係叫做《失節的信》。咁呢個故事咧，大致係講皇后收到一封有損佢名譽嘅信。咁即係喺佢未擺好信之前咧，有個大臣就將信偷走咗。咁大臣就當住皇后嘅面啦，用一封唔重要嘅信去換走咗重要嘅信。咁皇后就唔想俾國王知道，因為如果俾國王知道咧，佢嘅安全同埋名譽就會被損害。咁所以咧，佢就只可以睇住信係俾人偷走嘅。咁警長就知道咗信喺大臣手裏邊啦。咁佢都知道大臣係將封信收埋喺佢嘅住處嗰度嘅，但係佢一直揾就都係揾唔到啦。咁警長咧就只好求助一個偵探，叫做狄潘啊，即係狄潘啦。佢就拜訪咗大臣屋企，都發現咗嗰封信啦。咁之後咧，原來嗰封信係好隨意咁樣擺喺個櫃爐嘅卡片夾裏邊，之後佢就收埋咗喺最顯眼嘅地方。狄潘咧就用同樣嘅手法將真正嘅信換咗返嚟。其實咧，信嘅內容係並不重要啊。咁佢喺皇后、大臣同埋狄潘之間流轉，佢就重構咗主體之間嘅關係啊。我哋就可以見到狄潘為咗攞返呢封信，係不由自主咁樣進入同埋大臣相似嘅位置。佢就以為咧自己喺度玩弄緊符號啊。咁但係咧，實質上佢哋係被符號所玩弄嘅。所以咧，呢封信即係無意識嘅隱喻啊。咁能子之間嘅流動咧，就分配咗主體嘅位置啦。
呢個就係無意識嘅效果。之後咧，呢個故事嘅真正主角咧，其實就係信呢個輪子啊。其實呢個故事就可以講好多嘢嘅，包括係想像界啦、象徵界同埋實在界之間嘅互相運作。不過再講咧就有啲太難，所以就暫時停留喺呢度先。最後就到咗總結嘅部分啦。我哋講咗咁多嘢咧，其實重點都係兩句話嘅。無意識係好似語言咁樣運作啦，從我哋出生開始就注定咗要進入象徵秩序。我哋嘅主體咧就係喺進入象徵秩序之後咧被構成嘅，即係我哋必須要跟隨呢套符號規則啦，否則我哋就喪失咗作為人嘅根本性。其次就係無意識，係大他這一詞說，我哋如果想表達自己嘅慾望咧，就必須要學識呢套語言。同時咧，大他者 The Big Others 係冇辦法同我哋完全同化嘅。咁我哋嘅慾望咧，同埋大他者嘅慾望就總係糾纏喺一齊啦。例如父母、老師對我哋嘅期望，佢哋嘅慾望會通過語言所傾訴，所以我哋不自覺咧就會將佢哋嘅慾望內化成自己嘅慾望。咁可見咧，我哋嘅無意識係充滿住外來嘅慾望。咁最後都好感謝睇到呢度嘅朋友啦，因為我自己就覺得咧，呢啲內容係要花費好多努力去理解嘅。咁如果呢條片可以激發你哋想學習同埋理解精神分析嘅諗法啦，咁其實我嘅目的就已經達成啦。咁最後都留低咗個問題啦，大家就可以靜靜咁樣思考。